背忘情，忘情忘情水水。不会听见我流泪。喂，係你喺度玩嘢啊？係啊，喂，幾好喎！喂，幾好啊！你可以做多幾首呢啲歌。點解咧？可以開演唱會喎。你冇乜幾可啊？喂，點解你啲鼻毛生得咁出嘅？插晒出嚟咧？我係男人嚟啊嘛，所以有鼻毛咯。係啊，你啊，到你係嗱咁樣我跟住介紹嘅咧一首歌，呢首歌咧就係好好聽嘅。咁我唱兩句俾大家聽下嚇，唱兩句。迎難盡信，我是這樣地無窮好運，能遇上精彩的你。咁呢個咧就係正版嚟嘅，我又而家改一改啦因為啲 fans 對於偶像咧都好熱愛嘅嚇。迎難盡信 ，fans 無窮地好運，能遇上精彩學友。你歌聲勝別人，你個名叫做歌神，最心愛的亦只是學友。張學友。